野外長征一行23人，包括教練、工作人員同埋參加者，每一朝都要為登山做好準備。我哋喺天未光嘅時候就要起身做早操、練跑、做體能訓練、游冰水等等。喺食完早餐之後呢，就要檢查身體嘅狀況，量血壓同埋測我哋每個人嘅血含氧量，我嚟做記錄。喺野外長征嘅第4日，我哋正式出發登上吉力馬扎羅山。每個人都準備好自己嘅裝備，同行仲有一班當地嘅 porter 同埋登山領隊，佢哋幫咗我哋好大忙。喺跟住嘅行程當中，佢哋幫我哋搬運大量重型裝備、食物同埋食水等等，一切都準備就緒。我哋就喺肯亞外展訓練學校出發，去位於山上面2700米左右嘅第一個營地。喺呢一段路程裏邊，我哋經過肯亞同埋坦桑尼亞接壤嘅邊境，沿途見到喺坦桑尼亞嗰邊嘅村落，當地嘅村民見呢個外地嘅登山隊，都望住我哋覺得好好奇。行咗大概5個小時嘅路程，我哋終於抵達喺吉力馬扎羅山嘅第一個營地。好啦，今日我哋就係瞓呢個咁嘅營啦。OK，跟住呢個咧就 Miriam 啦。係啊，我好努力咁樣清緊個鼻仔出嚟啊！吹啊，我啱啱吹完啦。成功啊！喺第2朝天未光，就已經有人起身影日出，而其他人已經休息好，精神飽滿咁樣準備跟住落嚟嘅行程，就係由海拔2700米走到去3700米。我哋一路向吉力馬扎羅山嘅山頂進發，雖然沿途都可以清楚見到山頂喺雲層上邊，但係就行極都未到。當我哋越走越高嘅時候，路上面嘅風景亦都開始轉變。之前周圍都係茂盛嘅樹林，而家見到嘅都係稀疏嘅矮樹同埋乾嘅草叢。我哋腳下面嘅路亦都開始越嚟越難走。當我哋見到一路上面原本喺天空嘅雲霧同我哋越嚟越接近，就知道我哋已經位於高海拔嘅地帶。而我哋一行人亦都開始放慢腳步，減低出現高山反應嘅機會。我哋行咗大半日，終於見到遙遠嘅營地，就係嗰啲橙色嘅帳幕。而我哋亦同吉力馬扎羅山越嚟越近。我哋嘅帳幕睇起嚟好似喺曠野度咁，但係其實我哋已經喺雲層上面，氣溫亦都越嚟越低啦。喺日頭太陽曬住嘅時候，氣溫都有大概10度到。但係喺太陽落山之後，氣溫就降到得零下幾度，我哋就要喺大風之下瑟縮喺帳幕裏邊避風。Romini wale nyadundo, oh, ave Romini wale, oh, ave Romini wale nyadundo, oh, ave Romini wale. Nyona nyona kawan kodilano, dunia nyono nyari kita. Nyona nyona kawan kodilano, dunia nyono nyari. Karibu karibu kalando, oh, karibu karibu.去4700米，
到達喺肯亞外展訓練學校位於山上面嘅小屋。呢日亦係十分重要嘅一日，因為當晚我哋就要攻頂，登上非洲最高點吉力馬扎羅山嘅山頂。我哋要喺6個鐘頭之內到達目標嘅營地。喺下午稍作休息之後呢，跟住我哋就要準備喺晚上度。我哋而家已經上到呢個4800米啦。咁呢度呢，暫時呢就 take a break。由夜晚深夜行到朝頭早6點幾7點啦，而家係啦。好啦，我哋終於都上到嚟呢個地方，5861米。我哋用咗8個鐘頭嘅時間，終於成功登頂，但係之後仲要用超過8個鐘頭嘅時間落返去當日休息嘅營地。之後嘅2日，我哋再慢慢行返落去吉力馬扎羅山嘅山腳，去完成我哋今次登山嘅旅程。咁而家呢，我哋向呢個坦桑尼亞咁進發啦，因為我哋今朝已經成功登頂啦。Wote mokonyo chinyo nyaduno omi chalo nyarikoa Linda moro nyo chirwako nyaduno omi chalo nyarikoa